各位观众晚安，十点啊，而家夜晚十点啊，英国嗰边嗰个查理士 Charles 喺度加紧面系嘛？加面唔系坏事，冇呢个坏事，点可以请韩正过去参加呢？呢个对香港人系一个最大嘅侮辱。我话俾你，我老老实实讲，真系我对英国人嗰历年过去嗰三年啊，我出嚟三年。我原本又冇唔关我事啊，英国系英国系嘛，同我做咩冇关，我做我生意，我做我人，我又唔系香港出世，我又唔系 BNO， 又冇攞英籍护照，但系真系从旁观察，英国人真系虚伪兼可耻啊！我哋香港人咧，即系好似心里边啊，有啲好似欠咗佢咁，佢欠咗我哋啊，唔系我哋欠咗佢啊，吓！佢英國咁大嘅名譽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香港九七回歸嗰陣時，查理士啊喺度講乜嘢？臨走佢代表英國喎，攞香港交俾中共啊，係嘛？佢同埋彭定康兩個人係佢哋兩個拍檔嚟嘅，一個啊代表主子即係主權啦，係嘛？一個就代表香港嘅行政，就咁攞香港交咗俾佢。咁前兩個禮拜。又要俾一個受，即係俾個分函俾，即係俾個分函俾啊，俾啊，俾啊，彭定康啦，叫做啊 Knight of the Garter。Garter 係咩咧？以前你知道咧，英國人咧著嗰啲長嗰啲襪啊，以前啲貴族咪興啲長，著嗰啲長嗰啲襪嘅，一對鞋咁一路嗰對襪咧，一路去到嗰個差唔多膝頭哥咁滯，咁要條帶綁住嘅。如果唔係行行嗰條嗰個襪咪墮咗落嚟咯。咁嗰條帶咧叫做 Garter。咁咧就係、是、基本上咧係英皇咧或者英女王啊，英皇又好啦，就賜俾嗰啲佢哋好近身，即係好係親密戰友啦，即係咁上下啦，即係拍馬屁拍得好嗰只。咁我哋對彭定康都算係咁啦，臨走之啊走咗之後，仲起碼俾個 BNO 去英國住下。實際呢啲而家我而家成件事睇落咧，呢班人真係虛偽可恥。讲到最后，由80年代中英谈判，佢哋心目中俾，所以俾邓小平睇透佢哋。你哋想保住英国嗰啲喺香港，英资喺香港啲利益啫嘛，咁俾你保咯。但系你要支持我收翻香港，因为佢俾邓小平睇中佢嘅弱点啊，睇中佢嘅死穴啊。香港呢班英商，你哋唔好睇小佢哋。他们那班人在香港赚很多钱。那段时间尤其是大陆开放之后呢这货经香港入去。那他们是代理来的嘛。几犀利啊，飞机都是他们代理的嘛。记不记得那时三叉机啊都是由英国人代理买去大陆啊。林彪啊舵机啊那时买了六架三叉机都是英国人代理的。即是他们呢那些英商啊你只是想想燕仔啊洋酒起好多名牌，啲名牌嘢全部系英国代理嘅，即系香港嗰啲名牌，包括日本嘅相机都系英国代理嘅。咁嗰啲嘢咧就转入机器又多，乜都有，跟住转入去大陆，哇，赚到盆满钵满，唔系赚几个 percent， 赚几十个 percent 啦。我哋对代理好清楚嘅，啊，渣甸啊嗰啲咪大代理啦，渣甸啊和记啊。嗰阵时好多记嘅洋行啊，好多出名嘅洋行赚好多钱。我哋香港老一辈啊，你哋同佢哋讲下，佢知道好多系帮佢哋收钱嘅，去帮佢哋推销嘅。吓、啊，咁咧，我哋净系做相机嘅，啲相机嗰啲洋行全部代理嘅。咁又咁保住嗰班洋行赚钱咧，就赚大钱。啊，嗰阵时大陆嗰啲航空公司嚟到香港啊。要揸啲帮佢哋喺机场帮佢哋做服务啊，记唔记得啊？后期都系啊，后嚟中共自己做翻啫嘛。啊，嗰阵时英国即系佢话机场嗰啲系全英国制度啊，乜乜乜，哎，我同你代理啦，又系老口嘢。英资啊，香港赚好多好多钱，咁我哋香港人梗系帮埋佢啦，系嘛？呢个冇乜唔出奇啊，打工系嘛？喺洋行打工好有面子啊，洋行打工有面子，仲好过喺香港政府里边嗰阵时，仲好过政府工。咁最后咧，啊，百几年嗰阵时谈判，
已經成班人已經係一定要保住呢班英資嘅利益，喺咁嘅基礎之下，鄧小平就捉住咗佢嗰個弱點啊！因為英國喺香港嗰個利益啊，比較起嚟咧就相當大，因為英國本身啊係冇乜錢嘅，好窮嘅啦嘛，唔同美國喎，美國喺香港利益唔使相當大，但係比起美國咁多所謂財富五百啊，美國嘅資本嚟講就濕濕碎，美國人根本唔睇在眼內，但英國人咧就好在意嘅。咁嗰啲英國人咧，嗰啲英國洋行嗰啲係英國人嚟噶嘛？佢賺咗錢喺英國政治捐獻啊，選邊個選邊個選邊個，佢哋有好大嘅影響力噶嘛？然後叫佢嗰班老臣子，嗰陣時嗰班所謂親中嘅官員做乜做乜做乜，佢哋之間全部都係利益輸送。咁經過香港嗰陣時，咪英嗰班英國洋行咪捧下嗰班官員啦，係咪？嗰班殖民地官捧到佢啊，咪大家之間即係喂喂喂勾結。咁今次咧，實際呢個九層啊，點樣攞我哋香港人送咗俾佢？所以英國人嘅理想大打折扣，我真係失望到不得了。咁我都算係英國人，英國人，我哋啲學校啲先生差唔多，可以講係七成啦，七成都係英國人嚟嘅喎。我讀中學嗰陣時，咁嗰啲英國人咧就係、有牧師啦。有軍人，退休嘅軍人啦，咁咧就都好受好好教育嘅。咁我哋都系同英國人之間咧個關係都唔錯。咁啊，就學咗英國嗰套紳士嗰套嘢，咁睇落去真係學英國人講嘢。我最識㗎，你叫我真係講，我識得講嗰啲英國嘅英文嘅，好唔好？我掂噶，我掂噶。佢哋嗰套禮儀我好掂，我都學晒。但系呢套嘢虛偽到暈，所以後來好彩嘅。我嗰陣時，我媽媽個阿叔好出名嘅，叫潘光景啊，Francis Pan，好出名。即系喺香港，即系喺中文大學啊，教嗰個所謂校外海外校外個 EMBA 個課程，喺富麗華，好多好多佢學生喺大陸又係喺上海嘅嗰班幹部啊，都係佢嘅學生嚟嘅。嗰陣時佢去到上海。汪道涵叫佢去开一间好酒店嘅管理，教啲人点样酒店管理。咁去到上海嗰啲嗰扎官员孟建柱嗰度真系有权嘅人，第一批人全部喺佢度训练出嚟。然后训练出嚟咧，佢唔系为咗做酒店，等佢哋认识西方嘅管理系乜嘢。咁喺嗰阵时咧，汪道涵之后就跟江泽民做市长啦，就同我嗰个叔公。即系我妈咪嘅叔，咁咧就喺上海做得好好嘅，而且同汪道涵、李先贤嗰啲都好熟，佢系国民党嘅，国民党嘅官员啊，以前系国民党交通部嘅官员，咁咧以前咧边嗰条咩，嗰条缅甸开入嚟重庆嗰边嗰条道啊，缅甸嗰条叫做。缅甸系佢哋起嘅，嗰阵时你谂下供应，嗰阵时重庆嗰边嘅供应要靠缅甸嗰边上嚟噶嘛，咁佢哋起嗰条咁个喺重庆嗰阵时一路都系负责交通运输，嗰阵时好重要噶嘛，成个重庆叫陪都啊嘛，陪村陪唔系首都系陪都，咁嗰啲所有供应所有。国民党嗰啲知识分子，全部走晒去重庆官员啊，由南京就去咗重庆，咁就佢就负责交通，交通实际就系物流啊。咁你嗰阵时记得啦，仲有飞虎队啊，呢个驼峰啊，一路嚟供应成个重庆啊，美国算系帮到尽。所以比起美国同英国，真系冇得比嘅。我哋咁多人去英国，我唔系话唔好。一个 BNO 去英国，起码你走得甩先啦，系咪？走咗有个地方落脚先，咁我觉得呢个都唔系差嘅，系嘛？我哋唔可以话英国人无耻咁就故意唔去咁样，同自己作对又唔啱。但系我咁睇，我嗰阵时我叔公啊，讲翻呢个
呢、这個潘光景，即係我個叔公，佢圈我圈得我幾啱。我而家講翻出嚟，我而家70幾歲。佢話咧，你讀大學咧，大學即係嗰個學士啊，學士以下咧，你就要去英國讀，因為英國人個紀律好啊，英國教育個紀律好，做得非常之有傳統、有紀律，個基礎打得好。美國咧太自由，嗰個所謂。学士下边咧，真系太自由，所以变到啲你如果自己真系发奋嘅话咧，就系掂嘅。但系一般嘅人咧，即系冇咗一套制度咧，尤其是我哋香港人咧，冇套制度系争啲嘅。咁变咗咧，喺英国咧打好个基础，然后学士啊、博士咧，你就去美国读。美国有钱啦，咁当你读硕士同埋博士咧，你就要发挥你嗰种创造性啊，乜乜乜。咁喺英國都唔差唔講，但喺美國，因為錢多，讀學校裏面又多錢，又多機會，俾你做嗰啲新嘅嘢新嘅嘢，咁就唔係淨係理論式嘅嘢，可以學好多其他嘢去做，所以變咗碩士同埋博士咧或甚至博士後就應該英國唔係唔好，但係美國個機會就大咗好多。所以我而家即系同大家香港人咧，有10幾萬人去咗啦，可能唔止添。我估有啲去到都冇公开身份啦，即系费事就系冇所谓，横掂佢出出入都冇自由。佢人拿住攞住张 BNO，佢未必系长住嘅，可以喺呢边当有钱人出出入入，唔系嘛大问题嘅。好似我而家英国冇人理我，我出出入入几次冇人理。咁带啲细路去英国读书。中学大学学士系唔系坏事嚟嘅？但系讲老实话，对住呢班咁嘅人咧，我真系要破口大骂，真系你嗰个冇咗理想，我哋要睇翻，最卒之一个人噶，我哋呢代有时冇办法啦，系咪？即系因为共产党有呢样嗰样，咁我哋即系唔敢出声，呢个正常。但系你个后代，你梗系想佢有充分自由噶嘛？可以去到嘅地方，可以完全可以发挥，完全唔受障碍嘅，而且又有资本咁你好似加拿大非常好啊，人口少得几千万人，咁大个国家，澳洲又系非常之好咁呢个美国更加好添，除咗大之外，佢仲有不断可以发挥。你睇下今次。又話經濟唔好呢樣嘅，冇事，美國冇事，因為美國嗰啲公司啊賺好多錢嘅，管理得又好，同政府無關，所以佢哋咧呢邊呢幾個行業唔得，嗰幾個行業又得，大家補嚟補去又有新嘅行業，一陣間又整個新行業，因為電動車根本就係有咗好耐嘅啦，已經有百幾二百年嘅啦，以前，點解硬係嗰班友做唔出嚟？係要等美國做出嚟咧？連日本都做唔出嚟，日本乜嘢都有。你差唔多喺个电动车里边，每一件零件入边，日本都有，点解唔做得？就系嗰种咁嘅发挥唔到出嚟啊，个人嘅潜力啊，乜嘢都要经过嗰啲政府啊、大公司啊、官僚啊，搞得嚟咧，嗰个热情啊，冇鬼咗譬如我20年前啊，同嗰个兴。KO University 庆咩大学啊，即系日本最出名嗰个理工大学。我搞咗个电动车，好到不得了，远远超出嗰个20年前乜都做好晒，乜都研究好晒。政府话可能将来唔系电动车，可能将来系氢汽车 （hydrogen） 氢汽车。我哋可能国家应该成个国家用氢气发电，用氢气。咁咧就煮饭又氢气，汽车又氢气，乜嘢都用氢气，氢气又干净啊！呢样嗰样，咁讲起上嚟，我理论一大套啊，唔错。即系呢个经济嘅成功系多元化，冇人知道将来系点样样，而多大家试，咁未必系试嗰个咧。个过程当中有失败有成功，有时咧正确嘅目标啊，反而系失败咗，反而。唔正确，试下试下试下，你就闯出条路啦。呢个世界即系唔系话咁限死嘅，
即系你喺美国呢啲机会多嘅地方咧，啊，唔系一定最好嘅解决方案就成功嘅，唔系嘅。你一路闯一路闯就成功。你睇下成个美国嚟讲啊，成个美国嚟讲，当日用电油，用电油本身就系一个问题嚟嘅，系嘛？咁嗰阵时啊，即系但系点解咧？有啲石油大王佢要发达，佢咪一路谷嗰啲汽车用电油啊？点解唔用电啊？即系电系合理嘅。所以电系啱嘅，但系迟咗咁多年至开始，而家电动车而家至嚟到，所以最好嘅解决方案唔系马上要发生，可能要时间嘅。啊，我都觉得兴系非常之好，但系啊，可以讲时机未成熟，即系嗰个成个所谓基本建设啊，你兴咧，佢个日本人点讲咧？佢话我太阳有啲是太阳能攞啲水解咗水 H2O 啊嘛。啊，H2O 咁你咪嗰个氢咪出嚟咯，氢出嚟咪就去用咯，所以无限嘅，唔需要担心嘅。有太阳，有海水，日本有啲时海水唔缺嘅。咁讲就讲得好容易，但系做咧呢件嘢可能要30年、50年，可能甚至100年。咁嗰个当中咧有个方案出嚟，电动车唔错嘅，咁就出咗嚟啦。咁你话好多嗰啲国家，英国咁啊，英国技术冇问题啦，系嘛，英国人。乜嘢都系啊，有好多嘢都佢发明啊。嗰、那个 watt 字啊，watt 几多 watt 几多 watt，个 watt 都系做，即系总英国人实际发明好多电嗰方面有好大成就嘅，发电机有好大成就，一样搞唔出。佢个问题个国家嗰个实力唔够，实力系乜嘢？资本、人才有，英国绝对有人才，所交都系佢发明嘅，但系问题就系冇唔够资本，同埋佢咧，佢嗰个学。个教育啊，系比较系太有规范啦，太正规嘅，就冇得俾人自由发挥，冇得自由发挥。咁你睇下而家美国几个成功嘅人都系读书读到一半咁走去做，咁就好成功，本身就系叻人啦，梗系啦，唔系点去都咁，但系佢完全唔可以净系靠呢个学校一步一步上，如果到一定嘅时间，佢自己要。要出嚟发挥，要出嚟闯，要出嚟搏，呢、这个就系业务。咁讲翻英国啦，嗱，真系老实讲，今次真系呢请韩正，我哋香港成个国安法就系韩正管香港嗰阵时发生嘅。你有冇讲过半句说话拦住啊？习近平叫佢慢慢嚟，冇啦。呢条友咧就系大脚友嚟嘅，喺上海都系，我哋喺上海知道佢。原本有个叫做陈良宇做市长嗰样好得，成个上海而家嘅规划就系当日朱镕基交俾陈良宇搞嘅。咁佢喺后边咧就督下陈良宇，就搞走咗个陈良宇。实际而家成个浦东嘅计划，成个上海啊，所有成个咁多起咁多隧道啊，咁多桥啊。成个上海嗰个所谓基本建设，海港上海一路嗰个通出去，浦东出边有个大海港嘅，嗰个系中国最大嘅货柜码头，嗰个我哋好少去睇嘅，因为佢喺海外海出边嘅，喺浦东嘅再东边嗰边，东边全部都系陈良宇搞出嚟，呢条友咧喺后边毒死咗陈良宇，斗个拳头，咁啊佢自己有嘅能力有。佢做咗市长之后咧，根本就成个上海开始慢，拖慢咗。上海实际靠边个咧？就系、是、靠嗰阵时啊，江泽民用咗阿朱镕基，朱镕基做市长。咁朱镕基做完市长之后，朱镕基就去咗做总理啦，系嘛？咁留低个上海咧，就俾陈良宇，佢打好咗个基础。朱镕基一嚟到，所有嘅国营企业全部唔准做落去，即系全部。全部变晒私营，所以上海嗰阵时咧，即系唔系，对唔住，我搞错，国营企业下岗，所有嗰啲工人要下岗，俾钱佢下岗，咁工人咪争到佢死咯。咁但系咧，嗰啲就冇晒包袱，嗰啲国营企业就即系国退民进，就啱啱同而家习近平讲个相反啦。习近平就系国进民退，佢就国退民进，非常之成功。之后咧，佢上海咧。就开始大量使钱搞个基本建设，一流噶。你而家最近你哋可能少啲去啦，虹桥枢纽真系
是一个伟大的工程，整个虹桥枢纽，差不多五种交通工具都在那里聚合，高铁、普通铁路、长途汽车、机场，所有的枢纽就在那里。那里不是只是为上海，为了整个江浙，整个江浙就在那里是中心来的，非常之成功。咁跟住呢就上海嗰个运输，今次你大家知道呢，清零嘅情况之下，上海停就全中国停。呢个枢纽货运嘅枢纽係惊人嘅。上海嗰几个港，嗰几个海港，即係我哋香港叫做货柜码头啦，非常之成功。即係上海好做得非常之好。咁跟住呢有一度好少人提起呢，就係、是、以前世博啊，你咪有展览会嘅，记唔记得？喺浦东嗰度有展览会嘅。佢话世博嗰忽地咧，开完展览会之后咧，佢变成一个系乜嘢咧？等于一个 Manhattan。我哋佢唔声唔声唔声，建咗成个 Manhattan， 全世界嘅财富五百，银行又好，公司又好，包括中国嘅财富五百喺嗰度都有一栋楼，每人一栋楼。整个城市是整个城市，即是浦东那边的浦东的陆家嘴的南边那大块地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去过西博，我就去过西博，我那时住在陆家嘴，西博我有时带啲鬼佬啊去参观下，那时个西博嘛，会难得多人，实际冇咩睇嘅，网上乜都睇得到，多余嘅行一下都累死嘅，根本就乜嘢睇到，但系嗰幅地变咗一个 Manhattan。即系成个浦东咧，老实讲咧，点样形容佢咧？成个浦东啊，形容就系美国嘅 New York。一个上海而家真真正正咧，实际就变咗系纽约。咁啊，讲翻英国人真系嗱，我真系老老实实讲，即系我哋诶，我年纪又唔上下大啦，同埋大家都知道，你见到我嗰种非凡啦，系嘛？我真系见得嘢多，唔系话自己拍自己马屁，自己赚自己，同啲细路去英国啊，因为个 BNO 嘅政策对我哋香港算系有利啦。啲细路读完中学啊，有机会或者读完大学，要去深造或者要去发展，无论如何赶佢哋去美国。而家去都唔系好差，因为点解？你而家拿住 BNO 去到美国啦，你攞 BNO 你去美国领事馆签证啦，喺英国领事嘅好容易啫，即刻即刻俾你。咁去到美国咧，你留低得噶啦。拜登已经出咗总统令啦，唔准赶香港人走啊。所以你去到嗰度咧，佢会自动会俾嗰个叫 Social Security 嗰个 number， 你有嗰个嘢就揾到工啦。所以咧系比较系有少少未知数，但系冇问题。人哋拜登已经总统令颁咗唔系一次，两次。已经延期了，去到美国的香港人不准赶回来，没得赶回来，好值得的，这样好值得。当然其他国家都好收人，加拿大有啊，你在香港任何读 高等教育啊，问他都收的，澳洲都是，大家都在争取香港人。不要成日都以为人家益我们，我们都益紧人家，大佬，我们比我们那些最好的新血啊，我哋俾最好嘅后生仔，我哋嘅前途交咗俾佢，帮佢国家建国，帮佢建国，帮佢建立社会，帮佢搞经济，唔好成日都系咁自卑。我哋中国人咧成日都以为人哋收留我哋，大佬，我哋名益你嘅真嘅，即系我哋做生意人知道公道啊嘛，两边都睇，唔会净系睇一边噶嘛。啊，有时打工嘅人咧净系睇住老细，老细益你，呢啲系好旧嘅想法嚟嘅。老细益你，你益老细，到底讲唔系乜嘢系讲唔清嘅。唯一嘅合理就系佢每个月俾人工俾你，你就走，你攞到个人工喺度做嘢，你唔走，呢个叫做公平。咩冇公平啊？公平系不断喺度变嘅。你对公司嘅贡献，佢俾你嘅人工又不断喺度变嘅。你唔走就叫做公平，你走佢因为唔公平，所以你走。所以咧就千祈唔好嗰个心理啊。当然你对老细比较有礼貌啲啊，呢啲咁就冇问题嘅，即系呢啲系应该嘅。但你唔好心里边，你唔好相信系佢系你嘅，佢系你嘅主人嚟嘅。呢啲咁嘅嘢
是以前封建时代啊，佢唔系你嘅主人，你系你嘅主人啊！记住呢样嘢，你系你唯一主人。所以咧，去到英国咧，就算你唔去英国，攞个英国 BNO， 然后咧攞个签证去美国，去到美国咧留低，我觉得呢个系一个好好嘅谂法嚟嘅。我就一路都讲呢样嘢，美国系海阔天空。英国我老实讲啊，我睇睇佢嗰度住，真系吓亲我。嗰啲屋啊，一两百年前嘅屋嚟嘅，嗰啲屋连嗰度门都好耐细道门行入去都有困难，冇办法，暂时啊，叫做咩啊？居人咩楼下咩啊？即系暂时啊，屈居人，屈居咁多，咁但系咧，一到咗嗰啲细路或者入大学或者甚至啊大学以后咯，学士以后咧。一定想办法俾佢去美国啊！咁加拿大都好，老实讲，澳洲都好，但系唔系一件事。你今次就睇到啦，英国人对民主，对我哋香港人嘅所谓民主、自由、法治，保护乜嘢啫？乜嘢都冇保护，收留啫嘛。你试下你再穷啲，佢唔会收留你啊！我哋嘅香港人所谓有啲有都算系有啲钱啦，系嘛？咁佢系收留你，你试下穷下。但你啲肤色再颜色再深啲啊，睇佢收唔收留你，好大问题，真系可耻啊！我今次韩正呢条友仔咧，你根本你冇理由今次加冕。你睇啊，查理斯今次请咗好多无谓嘅人，即系唔系无谓啊，即系话好低阶层嘅人。咁你既然有权请人哋嚟嗰个加冕，你亦有权唔请人啫，系嘛？你即系请嗰啲比较系。贫富大众啊，或者佢以前啲朋友乜乜乜，咁你觉得啊，对呢个唔系阶级嘅，咁你嗰个理想去咗边度咧？明明咁样糟质咗共产党，糟质到我哋家破人亡，我哋啊，我唔会攞我攞嗰啲 BNO 嗰啲人，搞到佢哋家破人亡，流离失所。你仲请韩正去你嗰个加冕嗰、那个，你可以出声啩？啊，彭定康喺边度啊？你可以出声啩？呢、这个系最基本嘅正义喎、啊。啊，第二样嘢你就话乜嘢啫？你请佢加冕、啊啊，所以我非常之失望啊！对英国人啊，所以攞嗰个英国个降低啊，所以我觉得我哋香港人将来咧。要考虑啊，长期做英国人要考虑，应唔应该当英国公民？咁我咧就同好多英国嘅印度人好大关系。印度人咧俾我完全嘅讲法，我都系新嘅，我以前未听过。佢话你要分开英国人，伦敦嗰班英国人系查理，反而咧其他英国其他嘅地方嘅人系好好嘅，真系好老实啊，好咩嘅？有嗰种理想啊，有嗰种嘢，我谂下又有啲道理。英国你谂下，英国系海岛嚟噶嘛，系嘛？咁嗰班人喺边度咧？实际就系伦敦嗰批人，佢哋印度人分到嘅。你谂下，印度俾英国统治咗，成个印度啊，连埋巴基斯坦，连埋孟加拉人，全部俾英国统治咗。佢哋对英国人嘅认识啊，远远超过我哋香港人。他们受英国人的那种这样的所谓剥削组织远远超过我们香港人，他们对英国人有认识。我听了这句话，我经常在想英国那班人呢，他们是掠夺式的，伦敦那班人是掠夺式的，他靠掠夺来发达的。那那班洋行就是啦，洋伯我老板，他们的老世界住在伦敦的嘛。但是其他英国人呢，他是靠正常的生活来搵食的，是吧？教书又好，做工厂又好，做耕田又好，做建筑又好，他们是正常人来的。伦敦那班人就是那班人是真的贼来的。海盗就好听一点，实际就是贼。所以这班人大家要放住，你们就啲細路啊，去到倫敦啊，最好唔好住。我真係我都對倫敦好熟嘅，熟到不得了，我去過100次都唔止。
我哋觉得诶，爱丁堡嗰边啲人好好啊，Manchester 啲人好好啊，嗰边啲人好好嘅，即系好热心帮你啊，又有礼貌又有礼教。伦敦就唔系一件事，种族歧视非常严重。不过而家咧，清下整下咧，啲有色人种啊，仲超过佢。你喺街道喺地铁嗰度咧，差唔多10个里边有一两个系白种人，系真系英国嘅。都唔知系咪真系英国人，因为可能欧洲其他东欧嗰边嚟嘅人，即系喺度嗰个喺度变紧。当然好多有钱嘅英国人住喺屋企，我哋平时喺地铁嗰度睇唔到噶啦，系嘛？啊，佢平时揸车，我哋冇机会碰到。有班当然好有钱嘅英国人，系嘛？住喺伦敦，所以喺而家呢个角度，即系我咁讲啊，我真系老老实实讲，佢好啊好，唔好就唔好留啲细路喺英国。唔好留啲后代喺英国，呢个就系我今日想讲嘅嘢。